好滑喎，真係好味喎。佢個酥皮咧好鬆化，唔錯嘅，幾特別嘅呢個味。喺泰國嘅排名咧都多次得到第一嘅，咁所以直情係朝聖級數嘅嚟呢度。好重嘅壓力嘅感覺咧，去推翻我一邊嘅顴骨位，拉翻上。快！恐怖喎！我覺得我而家好腫啊，真係比上次咧打另外一啲水光針腫勁多。Hello， 各位早晨啊！我而家身處喺曼谷。正在係7點半嘅早上，呢次咧我自己一個過嚟曼谷啦，咁我2日，咁其實主要咧就係想做個少少嘅醫美啦，咁會做一個小顏術啦，同埋打水光針嘅。其餘時間咧我就唔會話去啲乜嘢狂食啊，拍啲咩勁多嘢食嗰啲美食片，咁主要都係自己一個去一個精緻嘅旅行仔啦。而家咁早係發生咩事呢？正在要去飲一個精緻嘅咖啡。呢個精緻咖啡呢係好早要排隊，8點鐘開門呢都差唔多要排1個鐘咁樣啊。入到嚟坐低啦，咁真係差唔多等咗1個鐘左右啦。咁但係就唔會話好悶好熱嘅，其實排好快呢，就已經入到去店入邊嘅位置。咁店裏邊一入去呢，就會見到啲咖啡豆啊、精品啊，咁大家就一路睇一路買住一路等咁啦。咁所以都算快。分享下我買咗咩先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佢哋得獎嘅豆啦，佢係850銖得40 gram， 超級貴。呢個價錢咧，應該平時可以買到1kg 2kg 嘅豆啦。咁今餐咧，因為我又貪心啦，買咗2個咖啡啦，2個甜品啦，咁再加埋咖啡豆咧，食個咖啡2000銖。咁呢間店嘅犀利之處咧，就係世界冠軍啦，世界排名第3。咁有好多自己炒嘅豆啦，咁自創嘅一啲咖啡啦。咁見到佢一啲 signature 嗰啲咧，都係比較多同奶啦，或者溝一啲特色樣，即係好似cocktail 咁樣嗰種嘅感覺。咁喺泰國嘅排名咧，都多次得到第一嘅，咁所以直情係朝聖級數嘅嚟呢度係。試咗呢個先。大部分人咧都會嗌嘅叫 Supreme， 咁佢咧應該係將啲牛奶啦同埋咖啡咧就用個 shake 到咧變成一個 cream 狀啦，撈到好勻，我估應該會好滑嘅，好香啊！咁淡淡嘅甜味咧，真係好似一杯酒啊！我覺得佢有一種咧好似提子定冧酒嘅香味，個牛奶咧都好濃，好滑喎，真係好味喎！呢個真係當係一個甜品咁樣飲咯，但係就並唔係我平時嗰個醒神嘅咖啡嘅感覺啦。咁呢杯咧我就真係自己愛嚟試下，因為唔想每一杯都係奶啦。咁呢個係 Americano， 咁係中培嘅咖啡豆嚟嘅，感覺就冇咁突出啦，即係一個普通嘅中培烤豆嘅咖啡咯。但係我暫時未飲到好香嗰啲花味啊或者 nutty 味，未有嘅。到呢個牛角酥啦，佢係一個鹹蛋黃味嘅。咦，嗱，好鬆嘅，好空氣感嘅，而家切落去，哇！入邊嗰啲鹹蛋蓉漿啊，我估係流心包味啦。佢個酥皮咧好鬆化，唔錯嘅，幾特別嘅呢個味。係一個流心包加一個 croissant 夾埋一齊。如果要我去挑剔嘅話咧，因為牛角包佢係做唔到法國牛角包嗰個味，即係佢嗰個牛油同嗰個麵粉係唔夠香。佢特色咧就真係 mix 咗嗰個流沙包肉，亦都好輕身，所以感覺好特別。
好，早餐食完咧，分享下今日嘅行程啦。一陣咧會去做一個小藝術嘅按摩。咁近期喺香港咧都好似多咗人講啦，會去做啦，就係類似推拿按摩嘅手法啦，就將你塊面咧推返平衡啲，咁咧成個輪廓咧就會精緻返啲啦。就俾我 search 到又喺日本人區啦，因為其實小顏術咧都係日本人推拿嘅一啲手法嚟嘅，係一個日本治療師開嘅。而家入咗嚟治療房啦，換咗衫，準備咧就有個 consultation， 睇下塊面要點樣去按壓或者點樣去治療。好，我翻嚟酒店啦，完成咗成個療程啦。因為頭先就好難慢慢去解釋啦，咁就決定翻嚟洗咗個頭，咁化翻個樣咧，就再同大家解釋下頭先成個程序啦。好，而家睇下個樣容貌上有冇變化先。咁我呢個療程咧係 face 嘅 balance 啊嘛，咁但係其實咧佢係由手去到膊頭、頸椎位一路按上去，面反而係最尾嗰4-5個字先做到嘅。咁一開始咧就會了解下你成個身體個平衡啦，因為即係你面部啊嘛，其實個脊骨嗰個平衡都好緊要啦。咁所以左右手啦、頸去擰下啦，睇下你本身個即係個問題喺邊度啦。有講到我咧後頸椎4-5-6節啦，好似係咁就係向前傾咗嘅，咁所以又係會做翻少少治療啦，就比較容易拉翻直咧，咁個人睇上嚟咧就會再平衡一啲啦。咁治療師就話啦，我呢一邊啊，即係左邊咧係比右邊緊好多嘅，咁所以呢一邊係 tense 啲啦，連塊面咧可能都會比較戚起啲啦、緊啲啦呢邊，咁就令到呢一邊面咧右手邊咧就好似塌少少，咁所以個唔平衡就喺呢度。咁亦都有 check 到眉心啦、個眉骨啦，咁佢亦都係唔 balance 啦。咁所以最尾咧就係有用一啲手法啦，好有啲大力嘅，大力但係未去到痛啦，會有少少好重嘅壓力嘅感覺咧，去推翻我一邊嘅顴骨位，拉翻上嚟，扯翻上少少。喺呢啲腮位，即係腮骨位嗰度咧，佢會再做啲拉扯同按壓。咁但係都真係唔痛嘅，係少少緊同埋壓力嘅感覺咯。最尾咧，佢又俾我睇一塊鏡嘅，咦，你而家已經平衡咗啦，眉心平衡咗啦，咁樣。咁我當下都覺得有少少嘅，而家就唔知係咪因為心理作用，一路望就覺得好似係平衡咗喎咁樣啦。咁總結啦，其實我覺得值唔值得去做咧？我覺得係值得嘅。首先睇價錢啦，因為喺曼谷呢度做咧，佢75分鐘咧就1900銖。咁而家咧咁啱啊嚇，我完全唔知佢有個 promotion， 佢就話而家做緊50% off， 最尾埋單係950銖，係真係超平。我覺得呢一個價錢應該香港係950蚊咁樣咯。咁佢就 suggest 我話3-4日後就再做一次啦，咁keep 住做咁樣啦，做多幾次啦。咁但係因為我唔喺曼谷都冇辦法啦，咁所以如果下次我嚟曼谷亦都有時間咧，我都會再去做咯。好，而家我就換咗衫啦，準備出去食飯，食一個精緻嘅omakase。趕好趕之下咧，嚟到呢個omakase啊，因為咧呢度就係喺立跑區啦，就唔係一啲旅遊區啦，咁比較遠嘅，咁所以大家咧就唔好好似我咁樣遲到啦。而家好緊張地咧，人哋已經開始咗，咁好彩我都可以坐到喺度啦。就因為唔係近旅遊區啦，咁所以佢係會抵啲嘅。佢有個 set 咧係950銖咧，就有10嚿定9嚿啦。咁但係我今日咧就諗住再性價比再高啲，2000幾銖咧就有19件嘅。
住咧就到呢隻大蝦啦。咁我網上睇到啲評價咧，就係對呢個蝦咧都非常之 surprise 啊！個超大虎蝦，咁入邊咧佢好似壽司咁嘅，佢加咗啲飯。咁咪建議咧食咗尾呢一邊先，因為頭呢邊咧佢仲有個蝦膏喺度啊！攞嚟啦！哇！Oh my god！未食呢個有膏個位咧，我已經食到好濃嘅蝦膏味。點解會咁啊？我而家要飲晒佢先，全部都哇！因為好似龍蝦湯嗰個味啊，完全係龍蝦湯啊！好大嚿啊，勁 creamy。feel 到咧，呢個蛋糕係好動搖，好有震盪。好得意啊，唔係蛋糕嚟㗎。今次咧最尾個行程就唔係打邊爐，一陣間咧就會去打水光針。呢次嘅療程，醫美療程咧，其實就係診所贊助我去試做嘅。咁會打嘅咧就係 Rejuven 嘅水光針啦。咁做過少少 research 嘅，如果喺韓國打嘅話咧，大概3000零蚊港紙。咁而今次我喺曼谷呢度咧，佢個價錢就係18000泰銖嘅，咁啊4000銖左右啦。跟住轉頭咧就可以俾大家睇到成個過程啦，又拍攝下泰國醫美診所個樣貌啊，環境係點樣啦。我而家到咗去打針嘅地方啦，其實咧就係 CM Square 嘅啫，咁所以就係一上地鐵站咧就會見到，佢仲有2間店嘅，一間喺2樓，一間喺6樓。其實泰國嘅女仔咧係好貪靚，好重視外表嘅，咁所以醫美診所咧都特別多，而且間間都係好多人嘅。咁今次去呢個咧叫 Aura Clinic， 咁係曼谷出名嘅連鎖品牌啦。咁員工精通普通話，咁所以溝通就完全冇問題。咁我哋做完諮詢，填咗啲基本資料咧，就開始敷埋藥啦。今次我打嘅 Rejuven 黑盒咧係2支2 ml 嘅劑量，咁即係 total 4 ml。咁其實可以揀機打或者人手打，咁人手打係真係會痛啲，但係治療師就話咧效果就會好好多，咁所以咧都要忍痛啦。個過程咧就唔出咁多啦，咁唔想嚇親你哋，我剪片嘅時候都唔係好想睇到，不過真係好痛，塊面咧起碼拮咗60-70次，咁成個程序大概15分鐘左右咧就完成。快！真係勁想喊啊！頭先唔係勁想喊，而家已經喊咗啦！超痛啊！着乜㗎？痛！恐怖，我覺得我而家好腫啊！真係比上次咧打另外啲水光針腫勁多啦！真係唔用呢一個都唔得啊！頭先啱啱 consult 完啦，聽日就可以化妝啦。咁今晚咧就只可以清水少少，簡單洗面啦。聽日先至可以搽啲 cream 啊 lotion 或者化妝咁樣嘅。頭先真係痛到喊，通常都忍住捱過佢，即係好忍得痛啦。但係頭先真係頂唔住，好想喊出嚟，都唔係好想喊，成我啲眼淚已經流出嚟㗎啦。唔好意思，頭先嘅畫面咧實在有啲驚嚇，咁播翻啲輕鬆嘅音樂舒緩下情緒，做埋呢個 ending 先。我哋睇下我打完水光針10日後嘅效果啦。咁明顯我眼底嘅凹陷咧係飽滿咗好多啦，多翻啲膠原，塊面嘅光澤咧都多咗好多。咁睇翻之前未打水光針咧，我嘅眼圈、眼底同埋塊面咧明顯係乾燥同埋暗啞啲嘅，所以我覺得咧我個痛係值得㗎。多謝你哋睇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條片下個地方再見啦。